係我 Tuty 啦，今日咧就有幸咧嚟到威廉咧其中一個物業咧就參觀一下。咁咧其實我對呢一區咧就唔係好熟嘅。咁咧餘下嘅時間就交俾你咧介紹下點解當日咧你會買呢一個地區，究竟係因為投資啊，或者有啲咩優點，我呢度就交俾你啦。咁當初咧買呢個單位咧，佢就即係一個小型嘅，自己可以有做工作室啦。咁跟住自己又可以喺度休息啦。咁所以揀咗呢個單位，同埋佢最主要咧就係佢好近我以前公司，就係喺佐敦嚟嘅。咁所以呢啲單位咧就方便自己出入啦，同埋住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就佢雖然就冇呢一個嘅嗰啲健身嘅地方，但係咧因為周圍乜都有，又有啲24小時健身室啊。食嘢又方便啦，呢一度去地鐵站又方便啦，佐敦同埋油麻地都去到，好似好近呢度。我而家就跟你入去睇下啦。呢種咧小型單位係最啱一個人住嘅。你一入到嚟咧，呢度就洗手間啦。連埋沖涼都喺度噶啦。哇，有窗嘅喎。清掃又方便。係 ，OK， 好。跟住呢一度咧就係嗰個位啦。以前咧我就上面休息，下面咧就做一個工作室嘅音樂嗰啲嘢。好多窗喎，真係。呢個單位好在佢好多窗。佢嘅層數比較高，係局促啦。明白。呢度都睇到佢下面咧就好多啲夜市啊、食嘢啊。好方便喎呢度。頭先我行過嚟都 feel 到下邊好多食店啦，又近地鐵站啦，好易揾到啦。跟住呢度就佢本身咧就係一個廚房嘅設計啦。係。其實我自己好少煮嘢食，多數都係簡單啦，煲下水啊，落下電，好多時候都落街食。呢度洗衣啦，同埋咧呢度有一個門口可以出翻去。抌垃圾都係喺呢度。冇錯啦，抌垃圾都係。有啲舒舒服服咧，如果佢地方細嘅話咧，有陣時啲嘢升高佢做咧，咁就坐喺度做嘢都方便。都 OK 啊，又夠光猛。哇！今日咧真係大開眼界啊！原來咧喺呢一個佐敦咧都有呢啲咁樣細件咧，又划算啦，又收租回報都幾高嘅單位喎，好適合呢啲想上車嘅單身貴族，好似威廉呢啲啦。又唔好話貴族嘅，我諗如果第一步想有個單位可以收租又好，或者自己住住先，唔介意佢地方唔係好大嘅話，其實呢個係幾好嘅選擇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幾好啊！咁如果咧大家咧都想知道更多或者想約睇嘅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或者聯絡我㗎。拜拜。